又餵蚊啦，又累啦。係咪呢個窿衝翻嚟㗎？唔係啊，嚇喺呢度翻出嚟㗎。喺隔離啊？係啊，就兩，好似係密碼筒啊叫啊，好似叫密碼筒啊，有累啦。嗱，有粒刺猬豬啊，落啊！嗱，俾啲人燒晒啦。係啊，嗱，呢度有個房咯。屌，你叫個弟弟影啊！嗱，一層層噶，我影個全景先，好靚啊！噶呢個棟度啊，呢度有個房咯。哎呀，哎呀，三個啊！佢一層層好靚噶喎。等陣呢，個入口嗰度，我要大家同我幫佢影先，好靚喎。係啊，嗱，幾靚噶喎。哦，壁畫棟啊叫啊。一幅幅你嗱，一幅幅畫咁靚。我嗰日來冇點留意影啊。壁畫棟啊，又叫密碼棟咯。一幅幅畫落去，見到光啦嗱，係咪啊？見到光啦，出口啦，好，哇，再濃啲。哇！要捐啦，放低書包捐喺過去啦。哇！我放低書包先啦。哇！邊個密碼？嗱，兩個窿㗎。捐入去先，放翻書包先。啲人少啊，就係個密碼筒。召集佢哋先，跟住出嚟啦。哎呀，哎呀，喂，馬桶。又叫一嗰啲咩啊？壁畫棟，